咁好嘅天氣，梗係出去郊外行下啦！呢度呢個景好似幅畫咁，係咪有雷神光？大話會呢度一望出去咧，就會係濕地公園嘅入口啦。今日小編 Andy 就會帶大家去天水圍新落成嘅樓盤 Westland Season Park 一個特色平台單位睇樓睇設計。咁喺大門行入嚟咧，客廳嘅位置咧係相當寬敞噶。但係咧，客廳有一個主要嘅問題，就係佢兩面嘅牆身咧個長度係唔一致嘅。咁會有啲咩問題呢？即係話，如果我喺呢一度擺電視，對面擺梳化咧，係冇辦法將佢始終拍齊嘅。而呢一面嘅牆身咧，亦都有一個問題，就係佢呢度有一個凹陷落去嘅位啦。而隔離咧，亦都連接住露台門口嘅位置嘅。咁所以咧，設計師會點樣解決佢呢？就會用一個飾櫃啦，去填補翻呢個凹落去嘅位啦。咁而呢一面咧，就會做電視牆啦。咁隔離兩棟門咧，就會改成做一個暗掩門啦。成幅 TV panel 咧望埋去咧，就會有一個拉長伸延嘅效果啦。電視亦都可以同對面嘅 sofa 咧做一個對齊至中嘅效果。望埋嚟呢一面咧，近窗嘅位置咧就會係飯廳嘅位置嚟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客廳咧冇一個可以收納嘅空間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設計師咧就喺呢一度呢一個近住主人房嘅角落頭位咧，偷咗一個位置，做咗一個 L 型嘅收納櫃去做一個收納。嚟到濕地公園，梗係要睇下濕地公園啦！呢度一望出去咧，就會係濕地公園嘅入口啦，都可以望到少少沼澤嘅位嘅。唔知道可唔可以追蹤到雀仔小白鹿嘅蹤影咧？唔係雀仔，係小白鹿。咁再望遠少少咧，就係深圳嘅位置啦。咁而呢一個露台咧，就係一個 L 型嘅大露台啦。咁我相信咧，户主都可以喺度 BBQ 或者邀請啲朋友上嚟聚餐嘅。咁呢個露台咧，仲會連接埋主人房嘅位置嘅。咁我哋一齊入去主人房度睇下。主人房你可以望到啦，其實佢就有一塊落地嘅玻璃嘅。咁即係話呢一度係可以望到露台出面嘅 view 啦，你一起身咧就可以同小白鹿傾偈啦。咁設計師咧就將床咧就 set up 喺呢一個位啦。咁但係落地玻璃嘅關係咧，床尾嘅位置咧就設置唔到電視啦。咁所以咧設計師嘅解決方法咧就係用一個投影幕去代替電視啦。咁投影幕會 set up 喺呢度個牆啦。咁投影機又放喺邊呢？投影機咧設計師咧就將呢面牆角嘅位置偷位，做咗一個櫃去收埋一個投影機嘅。咁需要用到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打開個櫃門啦，咁就投影落去。咁而呢一個櫃咧，就會做一個延伸，同埋亦都會做咗一個屏風嘅效果嘅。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後面咧凹咗嘅位置咧，會做一個衣帽間。設計師將原跡凹位加以利用，規劃做主人房嘅衣帽間。咁喺主人房行翻出嚟咧，我哋睇埋另外嗰兩間細房先。咁行過嚟呢一面咧，就會係 study room 嘅位置嚟嘅。咁仔仔都有彈鋼琴嘅習慣啦，咁所以呢面咧就會俾佢放鋼琴嘅。鋼琴上面咧就會做咗一個飾櫃啦。咁而仔仔都需要一個讀書嘅位置啦，咁所以呢度咧就會做咗一個書台。而隔離呢一面嘅牆身咧就會做咗一個書櫃啦。隔離呢面咧就會係仔仔嘅睡房啦。仔仔咧就好中意 Spiderman 嘅，咁所以咧呢一間睡房屬於佢嘅睡房咧，設計師咧就將佢做咗一個film 嘅房啦，咁咧就用咗一啲 tailor-made 嘅牆紙咧去做呢一度嘅牆身啦，咁令到佢有一個黑夜城市嘅感覺啦。咁仔仔都中意收藏一啲 Spiderman 嘅模型嘅，咁所以喺呢邊呢個位置咧都會做咗一個收納櫃，去放佢嘅收藏品同埋佢嘅衣物嘅。咁仔仔房行翻出嚟咧，我哋睇埋原裝廚房係長咩樣子先。發展商原本嘅廚櫃咧，其實都幾靚嘅，都係平實簡約為主啦，用咗一啲木紋嘅防花板啦，配搭咗一啲
拉絲鋼啦，同埋黑鏡鋼嘅。咁我覺得整體個感覺都係簡約時尚嘅。我哋出去睇埋廁所。原裝嘅廁所同廚房一樣啦，都係用咗一啲木紋嘅防花板啦。咁另外呢一邊嘅收納位咧，都會做咗一啲條子嘅設計嘅。咁我覺得都相當實用。呢一面開唔開到？都開到嘅喎。咁其實都幾夠收納空間。今日就帶大家睇完呢個位於濕地公園嘅單位啦。雖然間隔上有啲小問題，不過喺設計師嘅努力之下，問題都迎刃而解。加上宽阔的景观，可以说是非常吸引，不知道大家又怎么看呢？